各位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馬來西亞檳城嘅一個城市怡保，咁今日咧就成班團友嚟到怡保呢個鏡湖啊，鏡湖啊，眼鏡嗰個鏡，唔係眼鏡，係眼鏡嗰個鏡，冇錯，眼鏡嗰個鏡湖啊，嚟呢度啊行下玩下，咁睇下。哇！啲怡保以前呢個地方咧係一個礦山嚟嘅，咁經過一段長時間去採礦挖嗰啲鐵礦啊，你挖到嗰啲山嚟睇下，而家淨得落嚟咁個樣嘅，變咗一個風景區，變咗係遊人嘅一個打卡勝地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好多人遊客嚟參觀啊嘛，睇下。睇下山峰，哇！幾險峻，你睇下幾險峻咧？睇下，呢度有冇中文添喎？你睇，我在怡保，好想你啊！我冇咩啊，你影張相。點嘅啫？我而家錄影啊，影相。乜啫？我就影張相你啊。係啊。你睇下老婆，你個老婆嗱，而家企正呢度啊！我在怡保，好想你，你想乜啊？我喺你隔離咯，哎呀，跳啦！係冇疏忽啊，係冇私情啊，好。呢個導遊啊，各位睇下呢個就係鏡湖啦，咁嚟到咗怡保呢個鏡湖，而家正式睇到個湖面啊！呢個湖面點樣形成啊？知唔知？我介紹一下。幾廿年前開礦啊，好多礦